好，翻嚟即時快答時間啦，King Sir 咧就好掛住大家嘅，所以咧意猶未盡同大家傾到，就會繼續喺度答大家問題啦。咁啊，見到直播留言板度有好多問題留咗喺度啦。望一望 Johnny 先，佢就想問隻981啊，中芯國際近排芯片股又升翻上嚟啦，見到隻中芯今日繼續有得升，有2%嘅升幅。但係有觀眾佢就月初嘅時候39.5就買咗5000股，佢就想問咩位止賺？係咪要去到上次嘅平台呢個位，大概50蚊到做止賺啦？定係而家條100天線差唔多到咯噃？而家要食糊咧，經常點睇？我覺得應該係而家呢個位差唔多咯。100天線45.8，係。咁啊頭先去過45.6毫半，好近啊！咁如果再有機會去一去呢啲位置嘅話，你起碼都要減持一半先啦。嗱，一半嘅意思即係話點解有一半咧？你有可能去突破㗎嘛？突破嘅話，你唔需要擔心咯。但係問題就係話，如果突破唔到嘅話咧，去到呢個阻力位置咧，上唔到去咧，隨時又落翻去咯喎。落翻去邊條線咧？落翻嚟50天線啦，43蚊到咯喎，會係嚇。咁所以就即係減1/3或者係一半會比較好啲。如果就算佢真係升翻上去嘅話咧，真係有個機會去到高位嘅話，都係5月份嗰啲高位度咯，挨近49蚊到啦，係咪啊？挨近49蚊到嚇。咁另外嗰唔夠10%啦，8% 左右嚇。咁所以兩手準備咯。突破唔到就沽咗少部分先。好，另外見到 Bobo 同學嚇，咁啊佢就問隻月姜啊，咁啊57.9，而家今日都跟住釋放到有2%嘅跌幅嚇。阿彭 Sir，月姜上網睇幾多？係，其實如果你睇翻月姜咧，咁啊都係講緊機械人概念啦。咁啊而家嚟講個市場咧，就即係暫時炒個機械人嘅即係消息就唔多嘅。咁啊近排嚟講咧，佢嗰個嘅走勢回調咧，嚟到呢位其實都可以咁講，就係話回調夠㗎啦。咁啊落翻去呢條100天線之後呢下反彈咧，咁啊逐步希望可以係即係試翻條50天嘅移動平均線嗰個水平啦。咁特別而家你睇翻咧，就近排嗰個嘅即係叫做咧係成交咧喺個反彈嘅時間咧，係唔夠嘅嚇，即係嗰個增幅係唔夠嘅。咁我哋咧就可能都係唔寄望佢係即刻上翻去頂部。咁啊，希望個反彈係嚟得好少少啊，去到64.8，即係挨住條50天線嘅水平咧。咁到時係先嚟搶嘅。咁啊，長線仲係睇好，但係短線冇辦法啦，冇資金炒唔起。咁啊，短期嗰個走勢都要捱一捱㗎啦。好，跟住有觀眾同學啦，就阿 Cindy 問隻2533啊，黑芝麻，啱啱見到有啲回購嘅消息啦，咁啊係上市以嚟第一次就有個回購嘅，而家個股價跌緊1.6%啦 ，Cindy 就想問隻黑芝麻上網幾多咧？阿 King Sir 咁弱，就算回購都冇嘢睇，咁啊上網唔到啲咩位咯。我諗而家呢啲就真係要等佢公布業績嗰陣時先至會有嘢睇㗎啦。咁正如咧，之前我睇到咧問20啊呢啲點，亦都係啦冇嘢睇㗎啦。一路都係過4個半之間度啊，呢啲位就上上落落㗎啦。咁我諗都係要等佢公布業績嗰陣時先啦。咁黑芝麻同樣啦，暫時除非公布業績之前咧，其實公布業績爭而家2個零月8月。會公布業績㗎啦，開始咁8、9月啦，咁除非突然間有消息，否則嘅話咧，佢呢隻股票橫行機會大啲，咁所以冇買嘅話就唔好搞呢隻住啦。係咁啊，有回購嘅利好消息，都唔係好利好咯，都真係有限錢嘅啫，回購你唔係一個好大量咧，變咗真係推唔喐佢咯。同埋咧，有時咧，大家要知道咗回購嗰樣嘢之後咧，到底佢係唔係攞嚟註銷啊？註銷呢2個字係好重要嘅。如果佢就純粹淨係回購買翻嚟擺咗自己公司嗰度咧，冇註銷到嘅話，即係市場上嘅流通嘅股份咧，仲係一樣嘅話咧，你嗰個價值咧係冇增加到嘅。只有註銷咗，即係燒咗。你嗰個市場嘅嗰個流通量係真係咧減少咗，唔係流通量係你買翻嚟其實已經減少咗啦，但係真係註冊嗰個股本冇減少到嘅話咧，其實咧就冇令到咧每股嗰個盈利嗰方面咧係有提升嘅，咁所以係冇用嘅。咁所以大家要留意，好多公司咧都係回購，如果唔做註銷嘅話咧，都係冇用嘅。
好，跟住有同學仔就想問隻 Circle 啦，問阿 Caster 先，有冇再追入啊？因為穿咗200蚊位啊，咁見到我咧琴日未嘅，我話如果你係第2個位嘅話，就應該係講緊係即係真係要穿200。咁我琴晚嚟講就冇落盤，我冇諗過佢跌穿噶嘛，因為佢係真係穿咗落去，咁我唯有咁去睇啦。即係我而家喺啲咁嘅水位嚟講咧。我再買嘅話，下一個目標就應該要去翻咧，就係38.2，即係我哋講61.8%，大概178蚊嗰啲水位。咁啊當然啦，你話喂去到嗰啲水平仲買唔買得嘅？咁我覺得就長線係可以繼續買嘅。而家呢個水位嚟講咧，今日喺嗰個 after market 都升翻2.4%，都係喺200蚊樓上。咁啊200蚊呢啲位嚟講就暫時唔買。上次225蚊我買咗一注㗎啦都。好，跟住另外阿 Ken 啊，想問20號商湯嚇，King Sir 喺度，啲人自然都會就追問你㗎啦。咁想溝位入，頭先都聽你講冇嘢睇，會等業績喎。嗱呢樣嘢咧冇錯，正常嘅情況之下咧係要等業績公佈，到時先算啦。但係公司有冇啲咩嘅新嘅嘢會係講出嚟咧？留意我星期六嘅節目啦。好，賣關子。原因係咩咧？下晝我會參加佢個股東大會。係啦，佢今次喺科學園嗰邊係舉行嘅，咁到時我都會發問題問管理層。咁問到啲咩咧？咁我會喺星期六嘅時間咧3點鐘咧，我節目嗰度咧會同大家再傾下睇下。有冇啲新嘅？其實都唔會有啲咩新嘅，我諗咁睇下有啲咩講啦。佢係你唔好咁樣啦，你好似講咗人哋睇死人哋冇嘢講咁樣。唔係佢股東大會嗱，佢有agenda 噶嘛 ，agenda 入邊咧，佢議程入邊有啲咩嘅話，純粹係舉手啊，贊唔贊成，贊唔贊成噶嘛。咁都會有股東發問題嘅時間啊嘛。股東發問題嘅時間，佢會係答啲咩好行貨嘅嘢咧？咁我當然唔使講嘢啦，已經啊。但係如果真係想問到我想聽嘅嘢嘅話咧，咁到時咧。我會再同大家講啦。好啊，好唔好啊？留意 King Sir 星期六節目啦，咁樣望下阿 Ken 啊，問隻1211比亞迪喎，比亞迪就136蚊嘅時候買咗貨嘅，近排股價又有翻啲回落啦嚇，咁啊想試翻條100天線嘅水平，我而家見到點做好啊？揸住先啦，係咯，我都覺得揸住先啦。揸住先啦，但係即係短期都會喺呢啲波幅上打橫行咯尋日去到131蚊度，係咪好似尋日最高131蚊度？尋日有少少突破個原本，但係最尾收市嗰陣時突然間扯咗落去133，突破咗最高嗰條線啦，最高嗰條嘅就係50天線啦，132蚊。咁但係收市嘅時間咧，無端端又再落咗嚟，咁今日你又再落多少少咁但係都係呢啲位置上落咁下邊嘅支持位置咧，100天線啦，125蚊度。都有個支持喺度，高位嚟睇嘅話135蚊度呢10蚊度之間度上落先啦消息係多啦，每一日都有消息嘅佢係咁不過有最新嘅消息咧，就即係過去嗰2日咧就話啲滾動船下海應該係第6艘嘅滾動船咧，就係有叫做長沙號，咁喺落咗海啦，已經係運緊啲車。過去好似過去歐洲嘅今次係一架船可以運到大概9000幾部車上去去歐洲嗰邊係買嘅咁除此之外咧，應該第7艘滾動船咧，應該唔知係咪廈門號咧，係已經係落水測試啦咁睇下咧幾時咧又亦都可以咧就係投放。運出去咁滾動船咧呢一個咧，我唔知大家有冇聽到咩啦？大家睇電視都知道滾動船咧就即係比亞迪佢自己有自己嘅滾動船，但係咧同時間咧有一輛滾動船喺好似都係去歐洲嘅期間咧失火，有幾千架車跌咗落3000幾架呢個我數過唔記得咗3000幾架，多謝你提供咁跌咗落海報銷。冇咗咁就即係呢啲純粹一個消息咯。咁但係係咪影響到股價咧？好似暫時見唔到話好大影響。尋日升完之後，今日落翻嚟都係呢啲位上落啦。等你補充下。
咁其實如果你睇咧短期嗰個走勢咧，的確咧就仲係行緊一個咧收窄嘅走勢嘅啫，未有一個突破。咁基本上我哋都係等緊咧業績啦。第一、第二嚟講咧，就睇下佢喺外圍嗰個嘅即係市場可唔可以係即係再進一步係加大翻。因為咧我哋都一路講緊啊，內地嗰方面咧，佢好難打破而家個宿命啊，即係大家喺度減緊價，咁你個毛利一定會減，外邊先至係佢哋嘅世界咯。咁啊嚟緊咧，除咗佢之外咧，仲有隻奇瑞都會嚟緊排隊上市。咁呢隻嚟講咧，亦都咧係海外市場啊，佢嗰隻係仲大啲添嘅，喺海外嗰個嘅即係汽車市場。咁啊，所以咧，我諗即係嚟緊，如果奇瑞係上嗰陣時咧，比亞迪點都會有機會係被即係進一步推翻高嘅，咁啊可以繼續睇翻好嘅。啊，你講奇瑞咧，我就即係記得2個星期之前咧，就同阿林 Sir 咧就去咗睇車展啦，會展唔係喺亞博館嗰邊啊，咁有奇瑞嘅車，咁啊跟住咧林 Sir 先話俾我知，奇瑞係冇錯，喺歐洲海外嘅市場咧佔嘅比重咧係基本上係最大咁滯㗎啦。同埋咧就係上汽啦，上海汽車啦，咁呢個咧就亦都係佢 MG 嗰個牌子㗎嘛，大家知道啦。咁都係海外銷售咧相當之好嘅。但係奇瑞咧主要咧係賣燃油車。燃油車為主就同比亞迪嘅電動車係有少少係唔同嘅市場啦。咁即係話奇瑞未來嘅時間係會落嘅，除非佢多咗燃油車，唔係多咗電動車咁但係等佢如果真係佢招股，大家可以了解多啲，因為大家對於奇瑞聽過好多次啦。咁但係咧就冇乜點見過，香港冇得買啦。咁再加埋咧消息其實就唔係咁多。咁日後睇下到底奇瑞入邊咧佢嘅燃油車同埋電動車個比例電動車個發展係點樣？到時大家先至再做分析咯。好，跟住見到Angela 想問嘅2039隻中集集團嘅，佢就想問究竟公司回購完未？咁早前上個月咧見到佢有啲回購消息咧，就回購唔超過5億港元嘅 H 股啦嚇，咁佢就話現價6.1毫6咧，就有冇機會升破呢個位？咁你睇翻佢啲消息，佢回購就一路都仲回購緊嘅，應該就仲未回購完啦嚇。咁有冇望突破咧？好似呢幾日想突破，但係突破唔到啦，連續3日4日啦，都喺個6.1毫半啊，曾經去過6.3毫8，又落翻嚟咁樣，好似我諗可能要喺高位度整固下先，等埋呢條10天20天線上咗嚟嘅話咧，到時先至會有突破住嘅。咁佢嘅高位度已經算係唔錯啦。佢最新你見到佢有啲公佈就係話咧，中東嘅區域咧係佢哋海外業務發展嘅重點區域之一嚟嘅。佢話而家咧正係同海灣6國去積極咁拓展緊戰略性嘅合作嘅機會。咁所以就有啲憧憬喎，睇嚟係咪啊？係最緊要係唔打仗咯。呢個好緊要嘅。唔打而家爭好遠啦，唔打仗就唔打仗會有得傾。咁大家其實你知唔知咧？嗰6個國家咧，其實個位置喺邊咧？即係中東嗰6個國家包括阿聯酋阿杜扎比呢啲嘅或者杜拜呢啲地方喺邊咧？就啱啱好咧，就係波斯灣嘅福爾木茲海峽嗰度啦。咁啱啱好嗰個位置，如果係先前咧大家比較擔心咧係封鎖嘅話，都會對於中東6個國家咧會有啲影響喺度啦。咁但係而家呢度係啦，呢度。係啦，冇錯，杜拜整大啲啦，俾大家睇下呢度啦。係啦，呢度咧就係福爾木茲海峽啦。上高咧就係伊朗。呢度成個都係伊朗噶啦。呢度沙地科威特呢啲地方咁呢個海峽封咗，咁都會對於當地嘅經濟有影響啦。咁而家佢中東國家有啲搞作，咁而家唔打仗嘅話，都應該會對於中集會係利好嘅。咁所以就等一等先啦，係咯，等一等先啦，等喺高位度整固下先啦。好，咁跟住我哋再望下其他觀眾嚇。阿 Lisa 想問就係招雲。係啦，招雲嚇，咁2個9號生，你隻寵物概念嗰啲。寵物概念
派咗息嘅，派幾千息嘅，你可以當我再揾下。應該上個星期四就除淨派息幾仙啦，我唔記得咗幾仙啦嚇。咁前幾日有開始有反彈啦，咁但係去到啦啱啱條10天線啦，267啦、268呢啲位又好似升唔到上去，突破唔到啦。咁我諗先前有一輪嘅炒作。炒到上去3個2度嘅，差唔多去到。派咗68嘅人民幣嘅。係啊，佢嗰個除淨嘅係6月24號嘅。係咯，尋日咯。前日嚇，唔係。咁啊，7月8號就會派出嚟㗎啦，呢度。派6仙幾啊，都好多咯喎。即係你如果計埋港幣嘅話，咁即係話而家係2個7啊。3毫9咯。兩個7毫幾咯，而家2個7毫幾咯。佢幾錢買啊？2個8。2個93，兩個3，爭2毫子到啊！咁等一等啦，我都揸住呢隻股票嘅啊，我都買咗呢隻股票，由高位度回翻落嚟3蚊樓下呢啲位置買嘅都係嚇，咁都即係計埋息嘅話，而家就即係2個7，輸緊2毫子到啦。我諗同你差唔多個價啊，咁啊揸住先啦啊，而家啱啱好回調咧，回調咗咧38.2% 嘅即係回調幅度，咁其實都。唔使太過擔心咯，即係你其實最驚係咩咧？驚佢咧跌落嚟去到個保利加通道底部一支大棍插穿咧，咁就驚啲。而家嚟講就係喺個通道底咧企得穩，亦都冇係失手多過係38.2% 咧，咁可以係真係好似阿 King Sir 話齋，唔使驚，揸住佢，揸住先，有一定嘅寵物概念喺度啊。係啦，咁啊呢隻係阿 King Sir 之前悉心幫大家。都賺，大家其實賺咗錢嘅啦，其實如果再高位買嘅話就咩嘅啦。再問下隻咁股明啦，股明都係你辟嘅。係啊，上次去過23蚊啦，穿過23蚊啦，咁跟住而家又反彈翻上翻嚟啦，但係又係去到條100天線咧就頂住咗啦，咁都即係反彈冇乜力咯。係啊，冇乜力咯，仍然都係貴，36倍 PE。我覺得貴，30倍以下先至考慮啦。如果你大家沽咗嘅話，就等下先啦，唔需要咁急買住嘅。你沽就等下先係咪？未沽嘅話，100天線啊，你就諗下啦，到底沽唔沽咯？係啊。我上次係掟咗落嚟咧，23村嗰陣時，我沽咗啦，我就。係啊，即係近排我介紹另外一隻股票嘅話咧，都其實2161啊。我哋再望下啦。呢一隻咧係見盤苗苗啦嚇，咁上個星期或者前個星期2個星期之前講過呢隻股票係大概咧又係一樣係2個7啊2個7毫幾呢啲位置買嘅，睇目標咧就係3個2嘅，咁啊前日咧就做咗3個1毫9啦嚇，咁如果大家唔係咁貪心嘅話咧，我即係有人問，咁呢隻攞收息都好啊，收息。即係長期3厘左右。而家就見到3厘幾，其實咧就即係佢其實就應該係高啲嘅。佢呢個唔準嘅呢個。我未升上嚟，唔係佢未升上嚟嗰陣時咧，佢就好低嘅，即係嗰個價低咧，個息率咧都有差唔多講緊6厘咁滯嘅。其實咧呢個息咧。佢有一個所謂嘅滾動嘅息嘅 TTM 個滾動息係未過去嗰12個月嘅個派息嗰個幾嚟做嘅嚇，咁就唔係話1年嚟睇㗎。咁如果你睇翻 A stock 嗰個話咧，嗰個咧就係比較準確啲嚇。咁嗰個咧就真係咧講到咧就係啱啱嗰一年嘅個派息。總數係幾多？咁住攞嚟除嘅話咧，佢嘅息率咧應該有先前有成6厘2咁多嘅。咁就算而家跌，先前升咗之後咧，去到5厘8、5厘9度。咁但係而家跌翻落嚟嘅話咧，都應該差唔多成6厘咁多嘅。其實係一個高息嘅，同埋佢派息比率嗰方面咧係去到成7成以上嘅，7成嘅嚇，即係同銀行股差唔多咁高嘅嚇。咁所以以收息嘅角度嚟睇嘅話，呢隻股份係 OK 嘅，成長股增長股只不過咧去到咧我個自己嘅目標咧3個2呢啲位置咧就應該係做沽一沽佢先等佢落翻嚟嘅話咧，到時先買咯咁而家呢兩日真係出現咗回吐，再跌啲未買嘅話低啲先至買，原因係咩咧？大家知道咧呢個股份咧就係由4月份開始升啦，或者再睇之前少少嘅話，由10月份開始升嘅啦。大家知道佢係邊幾隻嘅品牌，唔怕講嘅呢啲飛鷹活絡油、係啦，保濟丸、何濟公、唐太宗呢啲咧都係好出名嘅
香港嘅呢啲嘅品牌藥，即係一講大家都識，一定識家傳戶曉。但係邊間公司做嘅咧？哦，原來健寶原來苗嚇，咁啊啱啱就做完咧中年嘅好聲音3啦。啱啱我就知道咧，據聞咧就4咧都有揾佢哋傾。我唔知道係咪又傾到啦？透露咗人哋啲商業秘密。嗱，佢有傾，唔係代表佢哋已經係簽。如果簽咗嘅話，可能咧就遲啲或者有公佈都唔定嘅。到時睇下有冇啲咩新嘢。我相信一定要有啲新嘢。如果真係好似第3季度咁樣嘅話，第4季一定衰嘅。除非有啲新嘢，佢哋先肯去簽嘅。如果真係簽咗嘅話，肯定咧第4季有啲新嘢喺度嘅話咧，大家可以有個憧憬喺度咯。OK， 講完啦。好，差唔多啦。講多隻啦，講咗埋隻藥明生物啦。咁2269 25.6啊 ，Phoenix 就買咗嘅。咁可能佢就見差唔多翻家鄉價啦。今日曾經到過嘅，佢就諗要唔要走，因為見到就係10天20天線啦，而家就頂住，會唔會要走咗先啊？彭 Sir，你睇啦。我覺得可以咧，就再等多少少時間嘅，因為咧，如果你睇翻咧，雖然即係大家都唔係好中意佢啦，而家就係話佢哋每次咧都係講緊咧，就係一個位就批股咁啊，批完股之後咧，咁啊通常都會回一陣咁啊，回完之後咧。佢哋再睇下有冇啲咩新嘅即係走勢。咁啊，如果你其實睇翻市場都仲係睇好嘅，因為咧，如果你睇個市場俾個目標咧係29.3嘅，咁正亦都係咧今次個頂部跌落嚟嗰個位置。咁啊，變相佢喺而家啲水位向上望上去嘅話咧，咁大概有4蚊到，咁啊10零個%。咁我會覺得就係佢嗰個嘅整體估值咧，隨住而家個市咧。仲係可以有機會係真係再試高啲嘅水位咧，咁對佢嗰個嘅推動咧，亦都有一定嘅幫助。嗱咁當然你話即係咪一定要係29.3先至沽咧？我會覺得就真係睇住咧，今次佢喺個10天同20天線嘅呢個位置咧，可唔可以真係成功叫做企穩咗先咯？如果佢話唔係喎，跌翻轉頭喎，咁並且咧就係話跌離咗個10天同20天嗰個交匯咧。咁其實我會喺咁嘅情況，我會先沽咗佢落嚟，然後再喺個低位買，因為呢一陣咧一底高一底個形態，而家最主要個支持就喺條呢個50天嘅移動平均線嗰個嘅水平，咁而且係大概咧係24蚊嘅水位，咁而家呢啲水平咧都有成1.2咧下跌空間咧，咁我會即係唔爭在嚇，即係個1蚊我都覺得應該要咧係慳買嘅。因為隻股份嚟講咧，就即係有時，如果佢係行翻入去一個下跌嘅走勢裏邊咧，投資者會係都幾閉翳嘅，即係股份可以係跌嗰陣時跌得好急啊，升嗰陣時又慢慢升啊，咁啊，即係都要留意翻啦，即係個主要支持位咧。如果你譬如今日嚟講，佢係真係企唔到25蚊嘅話咧，我就搏佢再跌落去24蚊嗰陣時先再去加翻落去咯。好啦，咁啊，哇，咁見到個市況就跌幅就收窄咗啲啦嚇，跌緊110點。頭先咧曾經跌唔夠100點嘅，咁啊而家市況24,360點啦嚇，成交金額1345億幾啊，11點38分水平。今日節目時間亦都差唔多嘅啦，多謝 King Sir 啦，同埋 Caster 同大家做翻個利益申報先。持有比亞迪啦。比亞迪啦，係咯，頭先我幫你講埋咧，咁啊就有嘅，好唔該晒，好唔該晒你啊。好，我哋晏晝4點半咧，繼續會有430財經直播室嘅，到時再同大家見面，拜拜。拜拜。多謝大家收睇啊！大家記得 comment、like 同埋 share 俾身邊嘅朋友，仲有記得要訂閱我哋菠蘿包工作室喎。訂閱咗之後，記得將個通知轉埋全部，咁樣先至會收到我哋最新嘅影片通知㗎。